姊妹們，唔知你哋係咪好似我一樣，喺咁樣又熱又焗嘅天氣啊，真係食唔落飯啊！所以呢，今日我就做咗一個非常之開胃嘅酸湯牛肉。呢個菜啊，唔單止可以食肉，連啖湯都可以飲嗰種。呢個咩？呢個肥牛，係幾多錢啊？呢啲60蚊。骨頭呢個咁靚一啲。好耐咧都冇煮過酸湯肥牛嚟食啦。今日咧買咗一嚿好靚嘅肥牛啊！咁今日我哋就嚟做一個酸湯肥牛。嗱，做酸湯肉片咧，選肉都好關鍵嘅喎。咁一般咧我都會選擇好似呢個肥牛啦，或者係吊龍啊、雪花肉啊呢啲都可以嘅。做出嚟嘅肉片都好嫩嘅，好似呢個肥牛咧又肥又瘦，好似呢個文牛咧好似雪花咁樣特別靚啲嘅。等陣切嗰陣咧，我哋等陣就橫住嚟切，唔好順住切喎，順住嚟切咧就冇咁靚仔嘅啦。啲牛肉咧盡量係切得越薄就越好。切好咗之後咧就放入大碗嗰度，跟住落嚟就係醃製橫切啦，加少許鹽同埋胡椒粉。嗱，記住咯喎，醃牛肉咧我哋係唔可以放料酒噶，因為咧放咗料酒咧佢會令到啲牛肉咧會柴口一啲，冇咁鮮嫩噶。咁咧我哋可以用咩嚟代替咧？咁就係呢一碗薑葱水啦。嗱，呢啲薑葱水咧我哋揸出啲薑汁嚟，咁咧倒入啲牛肉度咧就可以去到好好嘅去腥效果噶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快速咁樣去揸拌薑葱水咧，我哋係分少量多次咁樣去加，等啲牛肉咧慢慢咁樣吸飽啲水分。姊妹們，娟姐咧平時中意分享一啲簡單嘅家常菜，咁咧如果你都中意嘅話咧，可以點個小紅心支持一下喎，多謝晒大家。跟住啊，我哋就加入一個雞蛋清，再加入1匙羹嘅生粉，再將佢哋咧充分咁樣撩均勻，抓到啲牛肉咧嗱呢個狀態咁就得啦。最後就加入食用油鎖住水分，另外咧煮滾一鑊水，然後加入鹽同油，先將你中意食嘅青菜放入去淥一淥佢，將啲青菜灼熟咗之後，我哋撈翻起放入大碗嗰度，再另外起鑊放入食用油，爆香啲薑葱蒜佢。嗱，呢度呢，我個人就中意加翻少少酸菜嘅，因為呢，我覺得酸菜同牛肉真係好搭嘅。之後呢，再加入適量嘅滾水，做酸湯呢，肯定少唔到呢個金湯調料噶啦，因為有佢嘅加入啊，可以令到成個菜式呢好睇又好食。嗱，好多姊妹都話酸湯咧食就係好食，但就驚配料表唔乾淨。而家咧娟姐推薦呢款俾你咧，你可以放心，因為咧入邊啲配料表啊非常之乾淨噶，就算屋企有小朋友都可以放心食噶。嗱，你睇就得呢幾樣調料嘅啫，放入嘅份量咧都可以根據個人嘅喜好嚟精減噶。我呢度咧就大概係放咗1/3咁樣啦。水滾咗，我哋就可以將牛肉放入去啦。等啲牛肉定咗型之後呢，我哋再撩一撩佢，大概煮佢2分鐘之後呢，再放翻啲蒜苗搭配下顏色，咁樣就可以出得鑊啦。你睇下係咪好簡單呢？求其咁樣煮下啊，你就可以做出酒店大廚嘅味道嚟啦！淨係聞到呢個味我都已經流口水啦。哇！呢隻味超正啊！咁樣做嘅酸湯牛肉啊，真係啱晒呢啲悶悶熱熱嘅天氣啊，太開胃太酸爽啦！